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。咁啊，最近真係就比較忙啦。咁但係咧，今日咧都要同大家出片講下嘅。咁啊，今日喺中環附近做緊嘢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就想同大家試下，冇錯就係呢個 TT Edison 嘅最新嘅40F2嘅。咁呢支鏡咧，究竟佢表現點樣啦？咁啊，係咯，有咩質素啦？咁啊，當然呢支係 AF 鏡頭嚟，咁所以相信如果大家用開 Nikon Z 嘅話咧，都會聽過 Nikon Z 嗰支40F2啊。咁啊，都同大家咧去試下咧呢支鏡頭去困下原廠嘅40F2咧有啲咩嘅分別啊？亦都睇下呢支鏡頭，我第一次試 TT Edison 嘅即係自動對焦鏡頭，咁啊同大家去試下啦。咁同大家一路開箱一路講 spec 啦，咁今次試呢支咧就係 TT Edison 嘅 AF 40mm f2 嘅 Z mount，咁光圈咧就2到16光圈嘅，咁啊呢支當然係一支 full frame 嘅鏡頭啦。咁另外最近呢支距離咧就係0.4米嘅 ，filter size 就52mm，咁另外咧光圈約7片，咁鏡片用咗6組9片嘅，咁包括2塊 X-Ray 啦、1塊 ED 啦，同埋1塊非球面嘅。咁今次就有 E mount、Z mount 同 L mount 嘅，咁重量咧佢就話大約係167克到176克嘅。咁呢支鏡頭咧全支都係金屬啦，另外咧佢嘅遮光罩都係金屬嘅。咁雖然全支金屬啦，但係都唔係好重啊，亦都係質感幾好啦。咁鏡頭蓋咧都係幾靚仔嘅。咁而底蓋咧就係一個咧即係可以更新 firmware 嘅一個底蓋嚟㗎。咁至於掹咧就係金屬掹啦，咁啊呢個咧都係有啲人中意啦。咁重量咧都同大家用電子磅稱下啦，咁啊171克嘅。咁支鏡頭咧咁裝落 ZF 啦，咁或者 ZFC 咧，其實個樣咧都 OK 嘅。咁啊，始終金屬嘅鏡身咧就即係都個做工幾好啦。咁對比起原廠嗰支40咧，咁我覺得咧就佢就有啲，但係長少少。咁啊金屬掹啦，原裝咧就係膠掹嘅。抗原光方面咧，都可以俾大家睇下咧個畫面啦。咁啊就係直接對住啦，即係啲太陽光啦，咁啊射入個鏡頭度。咁大家可以望下啦，個飛日光靚唔靚啦，亦都出嚟嘅效果得唔得嘅？咁亦都係啦，個鏡頭修正咧已經熄咗喺窩度啦，咁所以大家入翻 Lightroom 嗰啲咧都有翻嗰個修正嘅。咁如果兩支鏡比較嘅話咧，我自己覺得原廠嗰支暗角就比較少啲，咁但係有啲人咧中意咧即係暗角咧就好似有 feel 啲啊嘛，因為個人中意啦。咁至於放大嚟講咧，中心位咧都係喺二光圈之後差唔多啦。咁但係如果邊位嚟講咧，原廠咧的而且確係好少少嘅。咁如果咧收到2.8嘅時候咧，其實兩支嘅差距咧已經好少噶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即係要睇翻你啦，係咪好需要用二光圈啦，定係其實你平時咧手少少光圈都冇所謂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即係用呢啲鏡頭咧，通常都未必一定係追到咁樣嘅質素嘅。咁啊，俾我揾到少少 bug 啦，咁啊，其中咧一個即係比較影響大家嘅話咧，就係啊 Z8 嘅3.01 firmware 嘅時候咧，
咁你嗰個光圈如果領到係 A 嘅話，正常你喺機身可以收光圈噶嘛。咁佢咧就收到唔正確嘅光圈，即係嗰個譬如收到16啦，佢又唔係收到16俾你嘅。咁呢個咧都同廠方講咗啦，咁佢都話會更新翻噶啦。咁亦都係咧，我試其他機型，例如 CF 嘅時候咧係冇問題嘅。咁可能咧即係要等翻咧嗰個廠商啦，咁啊可以更新翻個 firmware。咁大家如果真係有興趣買咗嘅話咧，用翻嗰個後蓋就可以 update 個 firmware 噶啦。咁其中一個同原廠最大分別咧，都係最近對焦距離啦。咁而 TT Edison 呢支咧就係最近對焦距離咧就0.4米嘅。咁而咧即係原廠嗰啲一 set 嘅40F2咧，最近對焦距離咧就係0.29米嘅。咁所以大家個放大率係唔同嘅。咁一定要留意翻啦。亦都如果大家咧喺同一個位置之下咧影咧就左右 A/B 圖咧，亦都可以俾大家睇下做參考嘅。咁如果你話老實講咧，呢支鏡頭咧，我自己試落啦，個自動對焦咧，係可能仲有少少分別嘅。咁你話佢唔快，唔係唔快，咁啊間中會有少少抽搐咁嘅現象啦。咁但係你話對焦嚟講，其實都冇乜大問題嘅，只不過觀感上好似佢又會挫下咁啦。咁但係呢啲係某啲情況啦。咁但係大多數情況咧都係正常嘅。咁啊而至於售價方面咧，即係我見佢個定價都係為翻千零蚊港紙啦。咁我相信佢要同原廠拉開距離咧，都係要靠佢嗰啲即係金屬質感啦，有光圈環啦。咁呢啲嘅額外功能咧，我相信咧有啲朋友仔咧會係中意嘅。咁其實咧，今次係我第一次用 TT Edison 嘅 AF 鏡頭啦。咁啊，國產鏡頭嚟講咧，越嚟越多做自動對焦啦。咁我相信咧，即係日後咧，即係日本廠商啊，都會幾大壓力嘅，因為咧唔同嘅廠家啦，唔同嘅中國嘅內地廠家咧，亦都係開始急起直追一啲鏡頭。咁當然而家只係定焦鏡頭啦。咁遲啲咧，如果出埋啲 zoom 鏡咧，就更加犀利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當然，即係原廠有原廠好啦，副廠有副廠嘅性價比高啦。咁唔知大家咧都會是點選擇啦。咁亦都係啊，你覺得呢支鏡點啦？咁大家咧，其實揀器材好多時咧都係揀啱用啦，或者自己負擔到啦，或者自己會帶出街嘅就係好器材啊。咁啊，如果即係大家對呢支有興趣嘅話咧，都不妨去望下嘅，因為都唔貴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真係原廠情意結咧，咁亦都係咧可以問翻原廠都冇問題嘅。咁希望今日條片咧，大家會中意睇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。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呢支鏡啦。覺得呢支鏡點啦？千零蚊，你覺得即係又收唔收貨咧？歡迎下面一齊討論下嘅。咁我哋下一次再揾更多新嘅嘢同大家試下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